最快嗰轉，跟最快嗰轉㗎嘛。但係你想係7號、6號、3號、4號。喂，頭先發生意外喎！係啊，出現意外啊！啊，好似打咗好多手翻喎！哇！添啊，我清楚。拎白手出嚟啊！我明顯見到呢個摩打都甩埋嘅喎。係啊，摩打甩埋，二樓板又斷啊！嚇？整幾多次啊？唔知啊，唔知有冇二樓板，我冇。翻都翻到翻嚟係嘛？係啊，邊度翻咯？肥佬，我着咗雞啊喂！我揸得好辛苦啊！阿文呢轉你又係頭車喎？唉，好彩好彩！喂，你估係咪就係 TQ 咧？梗係唔會啦 ，TQ 啊肯定係嚟緊呢組嗰啲人㗎啦，好繼續努力嘅，都好多努力啦已經。係啊，快咗喎！你乜？咁都入下 A。其實以前我鬥車咧就係即係純粹都係玩下啫。即係而家鬥車當然認真啲啦，即係好似會鑽研下車嗰啲調教有咩影響啊，或者零件對車有咩影響咁咯。以前其實真係自己冇乜點諗，只不過諗住大家柴娃娃一齊開心下，消磨下時間啊咁樣嘅啫。同埋以前鬥車咧，我哋資訊性冇而家咁發達。係呢樣，以前真係每樣嘢都靠自己摸。係啦，而且好多嘢都要自己揣摩，又唔識啊嘛，又冇人教。你知啊，冇人教，特別學得慢㗎嘛，個進度可能你行咗好多冤枉路，兜咗好多個圈，然後先至去到目的地，但係人哋一條直線就去到㗎啦嘛。咁你變咗嘥咗喺中間浪費咗好多光陰咯。不過同埋以前咧，你係某隻牌子嘅擁躉嚟嘅喎，你最近先轉會嘅啫喎。哦，呢啲轉完之後，我都係跟翻呢度啲房友一齊去共同進退嘅啫。即係我哋人類咧係一個團體嘅動物啊嘛，我哋應該融入呢個團體裏面嘅，咁會好啲。係啦，我哋咁諗。係咪啊？嗰陣時揾把刀行嘢都唔轉啫。會改咗，算啦，唔好提，大家唔好提啦，事實都係呢個事實。咁你覺得有冇進步啊？轉咗車之後。有，即係大家不論係零件啊、調教方面都去互相去參考一下。其實係我覺得其實咁係好事嘅。嚇！A 幾啊？A7啊 ？A7啊？
喂，點啊文？頭先睇完啱啱你自己啲 payback， 覺得點啊？呢場走成點啊？其實我覺得自己跑得 OK 嘅，但係就可能賽之前咧個調教有少少改咗，咁可能即係頭嗰4-5圈嗰陣時未適應到，所以就揸得唔係咁好咯。但係好似反而咧，你 qualify 嗰陣時跑得仲好啲咁，我覺得。係啊 qualify 其實跑得好啲，因為我 qualify 之後喺 final 嗰陣時就喺調教方面咧有啲變動咗。哦。咁可能試嘅車嘅時間又唔係好夠，所以就係有啲問題咯。有啲問題。你就 final 好似啱啱好巧3場都跑第7。係3場都跑第7。如果係跑 PQ 好啦，3場都係冠軍嚟嘅啫，真係可惜唔係。唔緊要啦，即係有時我諗我哋鬥車咧唔需要睇嗰個勝負咁緊要嘅。即係我最覺得我哋鬥車咧係需要享受喺鬥車過程啊，譬如我哋玩架車嗰陣時嗰個樂趣啊，我哋裝唔同調教有咩反應啊，或者啲胎點樣配搭啊，各樣嗰啲微細嘅零件點調教，我覺得係應該享受呢個樂趣咯，唔應該話着重喺個結果，譬如勝負或者贏冠軍先至開心。其實咁樣就冇，我個人覺得就唔係咁好咯，係咯。而家鬥車好似真係少咗好多人。係啊。我諗都係嗰樣嘢咯，或者大家睇嗰個睇自己鬥車嗰個成績比較着重啲咯。大家都係我都係嗰句，大家都應該睇個即係享受鬥車個過程咯，或者大家呢個好重要。你每次係啊，即係準備一場比賽，你要做好多嘢，諗好多嘢。係啦，搞將架車搞好多嘢。但係往往都未必係你理想中嘅結果咯嚇。但係做人往往就係咁噶啦。係啊，所以或者大家即係轉一個方法去睇嗰件事咧，咁你就會令到你嗰個鬥車，你就會願意鬥車，享受個鬥車嘅樂趣咯。即係唔係享受鬥車嗰個結果，我哋係享受鬥車個樂趣。咁咧就會係啦，就會應該會好啲。嗱，我最近都煲翻啲舊帶睇。以前一場球場比賽都100幾人可以，係啊，要逼到走15架車一場。係啊，其實鬥車係好有樂趣嘅。咁唔應該太着重個成敗啦。係啦，個成敗啦，或者係結果。其實輸同贏咧都唔係咁緊要嘅，我哋大家一齊享受鬥車樂趣。同埋你砌一架車、set 一架車嘅時候，你當中學到好多嘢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但係往往而家啲年輕人好似即係對機械啊、冇乜耐性咯，對電子啊、無線電呢啲係冇乜興趣，好似真係。冇乜耐性咯，又係咯，玩電腦啦，中意大家都係。係咯，就係咁啦，或者咁啦，大家多啲去鬥車。OK。咁多啲人開心啲。OK，好，唔該晒。